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想為你哋推介嘅單位呢，就位於筆架山1號嘅2座中層 E 單位，實用面積有1023尺。呢個單位呢係向北嘅內園景嚟嘅，呢個景觀呢都相當優質嘅，都係望返自己筆架山嘅1號嘅內園景。咁有啲樹蔭喺度啊，所以都幾舒服嘅。依家呢個單位呢，業主就揾人執收緊啦。我哋可以望到呢個玄關位呢，業主都花咗好多心思嘅，咁做咗成系列嘅鞋櫃。另外呢邊都有勁多儲物空間啊，一格格咁，你可以將所有物品都分門別類咁放好。而下次係名次嚟嘅，用咗淋浴間設計，裝修既簡約又實用。業主將成個單位呢都用上木色嘅地板，再配合埋呢一度嘅簡約風格呢，同埋呢一個單位嘅景觀，真係好和諧嘅感覺。呢間睡房呢，業主都係用翻同一個色系啦，咁就利用窗台嘅位置呢，整咗個 L 型嘅大書台喺度。咁依家拉咗落嚟嘅呢張床呢，其實可以推返上去嘅。好啦，另外一邊就灰色嘅隱藏門嚟嘅，咁呢，入到去右手邊呢一度呢，就有間睡房喺度。咁業主就本身整咗個地台床喺度啦，咁又有晒衣櫃喺度。另外呢間浴室呢，都係用上咗黑白灰元素嚟設計嘅。而主人房呢，呢張床呢，都可以做到3邊落床。咁業主呢，就將工人套房呢，就偷咗啲位置呢，愛嚟做咗呢個衣帽間啦。咁所以呢，呢個位置就變得好好用啦。最後我哋就參觀埋個廚房同埋工人房啦。今日介紹嘅呢個單位呢，咁有品味裝修，唔知啱啱你心水呢？如果你有興趣嘅話，就快啲聯絡我約睇樓啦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